人格分裂通常都會喺主人格佢想自殺嘅之後先出現，就係因為有其他靈魂 take over 咗佢身體。譬如26個比利，即係佢有25個人保護緊佢有25個關卡，26個比利咧，亦都有可能有其他情況。我啱先咪講過，鬼係特別想做人嘅，人喺想自殺、強烈傾向尋死嘅時候，係會特別薄弱嘅意志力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嗰啲道行比較高嘅鬼咧，佢就會趁機侵佔咗你身體。未必喺呢個時候，你個守護天使可以幫你搶翻個身體翻嚟，或者佢都其中一個人格，但係其他嗰啲咧，其實就係鬼上身。佢總要留低一個守護天使記低你啲嘢嘅，有一個守護天使可能就想幫你做翻好個人啦，另外24個其實就係鬼過嚟搶你嘅身體，佢哋就輪流。咁佢個體質都幾夜鬼㗎喎。係佢個主人格真係好想死咯。哦，通常呢一啲人格分裂嘅人，個主人格醒嘅時候，佢想做嘅嘢就淨係我自殺啦，我死咗，我真係面對唔到呢個人生。我聽完之後，我淨係覺得嗰個守護靈真係好努力咯。佢努力到有24個鬼要搶緊佢，佢都仲可以保護到佢未死，拉翻佢主人格翻嚟。因為有一啲鬼去搶咗你身體之後咧，佢都唔想你死嘅。有啲鬼係傻傻地嘅，24個比例可能有啲人格係走去強姦人，係因為鬼嘅自殺力真係好差㗎。佢得到身體之後，我就要享受，所以佢就走去強姦。但係有啲鬼係，我好想好好做個人，我想做嘅，我可能想畫畫啦。佢真係好好做佢做嘅事，但係佢哋都係有少少性格上嘅問題，因為做得鬼嘅咧，通常都係性格上好偏執嘅靈魂嚟嘅。通常佢話咩經過人格整合之後咧，就有一個人格去 control 咗你身體，然後你就好好生活咧。咁嗰個大概就係守護天使啦。佢終於搶得翻晒，講得走晒所有嘅靈魂。又或者係佢可以說服其他靈魂喺你個身體裏面沉睡，去體驗你嘅人生，但係唔會出嚟搞事。